其實我哋屋企咧就冇咁多過節日嘅呢啲傳統嘅，即係你話冬至啊，或者話係啲咩節日都好。其實我哋又冇乜呢個傳統話會成日一齊食飯啊或者乜嘢，因為自己又冇乜朋友，佢講到好慘咁樣添，唔係即係慣咗啦。呢個係我哋屋企模式嚟嘅。咁叫做今日冬至都有呢個緣分同在咁多位共聚一堂，我都好感恩呢一個緣分，所以好多謝。我相信都係因為個天覺得好特別，所以都安排呢個特別嘅環節俾我哋係咪？係。哇！俾我唔敢啖水先啊！頭先講太多嘢，水係咩事？要講啲咩今晚聽身邊嘅工作人員講話，其實今晚呢個節日其實係都係一個佢過去嘅一年有大家如果有啲乜嘢，我哋覺得有啲做得唔啱啊，或者乜嘢都係一個可以係一個懺悔嘅一晚嚟嘅。所以頭先花姐頭先好急躁，好想嬲啊或者咩，跟住大家都同佢講：唔好嬲啊，你唔可以嬲啊，今晚唔可以嬲啊。所以冇嘢嘅，頭先所有嘢都係一個上天嘅安排。之後我而家睇好多嘅事情，我都係咁樣去睇。之後我覺得睇你點樣去睇，你咁樣去睇佢，你就覺得好似唔係幾好。但係你換一個角度睇，佢好似又唔係幾好。錯咯，可能其實好靚嘅先。所以唱頭先特別呢個環節加咗以父之名呢一首歌，就係想講，我都想對我過去嘅呢一年做嘅所有嘢有一種懺悔啦，同埋都希望可以改過。咁嚟緊呢一首歌就係過去呢一年我同自己和解嘅一首歌，送俾大家。